大家好，Cathy 又翻嚟啦。咁啊，好一段時間冇出現過啦。咁咧就輕輕現下身幾分鐘講講呢個谷草夜殺科戰有咩特別嘅嘢 study 咗，咁啊同大家講下啦。順手就祝大家呢一晚玩得高興，玩得盡興啦，因為要隔翻好一段時間咧，先至可以再戰馬場啦，係咪先？咁係啦，希望大家今晚滿載而歸啦。先講呢個第3場，咁啊揀咗隻8號風起雲湧，我唔係好記得賠率幾多啦。咁但係咧睇晨操片段啦，覺得呢隻馬keep 得到喎，又真係 keep 得幾好啊！咁講真，你 keep 住一貫嘅做法跑法咁樣，其實佢係一隻好穩定表現嘅嘛，咁所以我就揀咗佢啦。至於個馬名就你當襯翻近排個天氣啦，話風黃色變輕冚冚咁樣，係啊，即係嗰啲咩紅色、黃色、黑色咁樣輪住嘅暴雨警告啦，跟住人哋間唔知啊山泥傾瀉啊，有咩物咁樣。咁天氣係個 part 啫，可能不似預期咁，但係我哋馬迷嚟計，咦可能風起雲湧係有啲賠率俾到我哋嘅，咁係啦係啦，講完啦呢一 part，跟住咧，然之後就去到呢個第7場啦，咁即係揀咗3號同8號，好似祝福大家咁喎，係啊，有財有勢勁好運啊，作埋落去就成首詩咁樣噶。呢兩隻咧係我好少咁樣揀嘅馬，因為即係一場入邊揀2隻外檔加後上嘅，仲要係谷草，你諗下嗰件事係幾咁瘋狂。咁但係咧又配合翻天氣嘅話咧，其實外檔後追有啲雨，再加上前面嗰6場可能對草地都有啲損耗啦，真係差唔晒嘅呢兩隻，即係喺形勢上面啊。咁當然馬嚟計啊，非常之唔錯啦，除咗餅本身好之外，就係終於都去翻1650咧，我係會支持到大大提升嘅。咁尤其係有財有勢，因為佢個分你睇到佢近排啲表現好似唔係幾好啊，呢啲係分數減得七七八八啦，然之後又 keep 住做 training，即係到底每一場作戰都係佢嘅 training 定係點樣嗰啲，我就認為係 training 啦。咁跟住換翻夾慣夾熟嘅艾少禮啦，跟住and then係咯，隻馬又係幾靚咁，所以我就要佢啦。仲有隻勁好運嘅，轉翻蔡明少1650咁樣，樣樣都好好。上一場好似唔係蔡明少，唔記得咗啦。總之3號8號就咁為止 Q，其實個賠率我都覺得唔錯喎咁樣，咁所以就斗膽外檔後追一隊都介紹下俾大家啦。至於咧，其實仲有嘅，咁咧嗰啲就係靈感度嘅馬啦。你當突然之間靈機一觸定唔知點樣閃過，運氣成分實在太高啦，咁就咧做呢個即係片段去分析好多啦。咁係啦，嗰啲擺 story 啦，有緣大家就見到啦。希望大家今日玩得開心，跟住贏住 and then 就係咯。如果贏多啲，跟住個暑假放得好精彩，跟住9月我哋再嚟，哇咁啊正啦。係啦，我嘅 page。係啦，各大社交平台係，我諗應該係唔係太運作嘅情況底下，去到9月就會再現身咯。咁係咯，冇乜特別啦，大家都 take care 啦，enjoy 成個暑假，enjoy 今晚，咁然之後我哋9月再見啦，就咁先，拜拜。